各位觀眾你哋好，係原來咁得意嘅節目時間，我係你哋嘅主持人封家禮。今日咧，我哋想講嘅咧就係話，好耐以前我講我嘅心得咧，好多啲師兄問我，喂，我想問你嗰啲你講嘅嘢咧，你邊本書有？點樣睇得到？咁我好簡單講，其實係本書有。其實我講咁多，只係其實最基礎嘅，都係講翻最基礎咧，就係你個概念問題啫嘛。陰符經講嘅第一個概念，觀天之道執，觀天之道，你睇下咁樣講晒㗎啦。係你嘅理解點樣去理解，合唔合乎常理去解嘅啫嘛。我成日講係以滴天髓為一個基本嘅法則。嗱，喺度講滴天髓咧，唔係斷生死嘅，絕對唔係斷生死。滴天髓入邊符合佢嘅法則，佢係講佢嘅運勢高低嘅啫，絕對唔係斷生死嘅。咁斷生死咧係第二套嘢嚟嘅。咁而家我哋試下舉一啲實質嘅例子。咁呢啲嘅例子咧都係馬後炮嚟嘅，咁唔係我嘅例子嚟嘅，係書入邊嘅例子嚟嘅。喺度入邊，我上幾集講咗咧，天干甲己合土，乙庚合金，丙辛化水，丁壬合木，戊癸化咗火之後，好多書要講等月令啊，等乜嘢化震啊，我成日講唔使。試下唔使得唔得啊？咁嗰啲師兄就問我啦，問一個好即係喺佢嚟講認為好嚴肅嘅問題。佢問我咩問題啊？喂，跟你一個無名無姓啊，即係哇，即係唔出名嘅意思咁解啦。哇，咁樣講我啊，無名無姓嘅跟你學啊，會唔會學壞師啊？哇！幾嚴峻個問題嚟嘅，咁你點答佢啊？我答好簡單嘅啫，我就話出現咁多大師傅，有咁多書著書立説所講嘅嘢，如果你學得到，你就唔會坐喺度問我呢個問題。即係話嗰個你都用唔到啦，你用唔到先嚟聽我講嘢啫嘛，係咪？我串串地嘅咯，當時我改佢哋嗰套，你心即係已經印晒喺嘅心度啊，熟到不得了啦！點會跟我呢度學壞師啫？係咪先？你已經學好晒嗰啲師啦。我呢套嘢得唔得你自己知，咪自己用下咯。世上難道你跟嗰啲唔會學壞師咩？我係咁講㗎，有少少傳，我係好簡單啊。舉一個例啦，即係話炒股票。有乾坤竹，有陰陽竹。發明個乾坤竹嗰隻筆，哇，好巴閉。跟住嚟陰陽竹，話得唔得啊？陰陽竹，咪人哋有人哋嘅取長處噶嘛，人哋有人嘅睇法噶嘛。喂，我用喺移動平均線噶喎。喂，我保力加通道都係一樣嘅啫，係咪？係你點樣去理解佢？佢個原則都唔可以違背佢哋嘅平均值，都係咁啫嘛。有個原則你唔可以違背，即係話我講所有嘅嘢都唔可以離開甲乙丙丁、天干地支，都唔可以離開沖刑克合，啱唔啱啊？都唔可以離開六神嘅關係。至於點樣運用個方法？你有你嘅理解，我有我嘅理解。當時我成日同啲師兄講乜嘢啊？當時咧，我哋學嗰陣時啱啱電腦咧就有一個倚天，一個倉頡打字啊。咁啊，而家咧全部倉頡啦，係咪？倚天淘汰咗啦，邊啲啱用咪攞去用咯？點會學壞師啊？學咗倚天嘅人，佢學唔學到倉頡啊？初頭好辛苦，我學倚天嘅，我轉倉頡好難，轉
轉下就知道倉頡全世界都咁用，咪用倉頡咯，有咩所謂啫？咁就發展後面發展乜嘢啊？九宮啦，係咪？寫手尾碼啦，唔在乎於係乜嘢嘢，係在乎於你用得純唔純熟，做唔做到你個目標。呢個係我嘅講法嚟嘅，所以係唔使問出處邊度啦，所有出處都係書嘅有嘅，不過係好片段，我將我嘅經驗去講翻出嚟嘅啫。至於用唔到，你咪試下睇多幾集咯。用得到嗱，好似以往有個同，即係佢係嶺南大學讀哲學，即係讀哲學系嘅。佢話導師講嘅佢用唔到啊，不過佢導師講嗰啲加咗我嗰40集嗰啲嗰啲配象，佢話哇用得到啊，咁咪 OK 咯。即係話唔在乎於點樣嘅，因為每一個人嘅理解唔一樣，唔在乎用邊一套。咁你講得咁巴閉，有冇一啲實質嘅？咁因為所有實質嘅例子得我講嘅啫。不過如我攞一啲兩個病例係引述書嘅，人哋講嘅嘢已經講好咗咯，點樣睇係咪先？嗱，第一個係命例呢度。女命壬辰、壬子、乙卯、甲申，一個咁嘅女命。書講乜嘢啊？咁我即係唔想批得咁複雜嘅嘢。書講咗，佢就話呢個人咧，子月壬子嘛，嗱又用寒熱冷暖啦。嗱，咁簡單嘅，你咪照用咯，唔需要摒棄佢嘅。不過我係唔用嘅，我唔用，有第二個講法。人哋用嘅方法，啲大師傅寫晒出嚟㗎啦，唔會教錯你嘅，你咪照用咯。咁我演繹第二套，你咪比較點樣用咯，係咪？就係咁簡單啫嘛。佢話月木生起子月，哇！天寒地凍，地支係乜嘢啊？申子辰會咗水局，係咪申子辰會咗水局啊？因為係辰子卯申啊嘛，申子辰會咗水局，哇！水旺啊！水旺即係咩啊？月木水係佢係咩嚟㗎？印旺，我就即刻話俾你聽。印旺係點啊？印旺跟住下一句就係財絕。咩叫財絕啊？冇錢，唔一定，即係話佢喺解決好多困難嘅能力係有保留嘅。咪即刻個腦啊，掟一個信號，咦？佢印旺喎呢個人。印旺係咩嘢啊？係咩意思啊？即刻掟印，哇！好印啊，係代表內心嘅世界，享受。講得好聽係藝術細胞，藝術性嘅；講得唔好聽係自私嘅。印我淨係生自己啊嘛，係咪自私？咁睇下你點用呢啲嘢。冇天寒地凍，冇身強弱。我話嘅係冇。佢話壬水相透，天干仲透出個壬水。嗱，我哋試下我以前講過嘅壬水，月木遇壬水係乜嘢啊？配象啦，月木喺河流上，壬為河流啊嘛，河流上面嘅月木即係咩啊？飄萍啊！明唔明啊？就算你通根落去，茂都係飄萍。明唔明我講乜嘢？係飄萍嚟嘅。水旺木浮，
嗱，佢用啲水旺木獨，我哋唔理佢。所以水旺就要咩啊？水當就要騎虎，水當就要騎虎。咁你用呢啲諗法啦。不過要睇下掉翻轉咯，天干係乙木嚟嘅喎，呢個虎係咩啊？係比肩比劫嚟㗎，佢要倚靠一個人啊！呢個人係咩人啊？人係陽陰陽，佢係必須要倚靠男人嘅。有冇錢啊？先至有財有食傷嘅長生地，佢必須要倚靠男人。咦，咁樣掟入去得唔得？你自己考慮。運用敵天水，水當騎虎。水當騎虎個原理嚟自於乜嘢啊？獨象起行化地，化神要昌，明唔明我講乜嘢？喂，你咁講有冇啊？梗係有啦。點解啊？申子辰會咗水局嘅時候，佢嘅化就唔係淨係講翻申子辰自己本身啊。佢嘅水去化邊度啊？水生木，水生佢原本八字嘅卯木，係咪？獨象起行嚟有，不過好可惜，佢嘅化神係咩啊？子離刑卯，刑害咗呢個卯，明唔明？刑害咗佢嘅夫妻宮。佢暗拱寅卯辰，暗拱一個人，呢個人就係另外一個男人。嗱，個腦要即刻出世仔，八字冇火，嗱，呢個八字欠火，咁啊要調後啦。貧夭之造，嗱，唔需要理佢有冇火，我哋知啊，先人已經講咗一個印旺財絕，佢嘅解決困難都好難。俗語有講一句：局中無財，須考亦貧。嗱，唔係一定係好差㗎，絕對唔係㗎嚇。冇財冇錢是財，冇財嘅問題。當有財嘅嚟時先至有問題啫嚇。不過佢好可惜，佢嘅化神，佢呢度嘅化神係邊個啊？獨象起行化地啊嘛，化神要昌啊，符合啊嘛。不過呢個化神係卯，受咗子離刑卯，受咗刑害，最昌嘅位受損咗，而且係夫妻宮，即刻掟埋夫妻宮入邊，即刻掟埋去。呢個夫妻宮係乜嘢嚟㗎？卯係佢嘅比肩比劫。嗱，人哋講啊，日逢比肩逢比劫，必然三道作新娘。用唔用呢套啊？唔使用，唔要。我哋只係知道咁樣刑夫妻宮有比肩比劫入去，佢最好嘅朋友咩朋友啊？即係話佢嘅閨房密友，最好嘅知己，最好嘅異性朋友，即係同性嘅，即係女性朋友啊，就有機會喐佢嘅，即係同佢爭老公嘅，咁樣即刻掟佢。有機會係唔係？另外睇，佢就再講話身弱多劫財。嗱，我唔理佢啦，身弱就唔係。我唔知身強弱啦，我有比肩比劫，有印尼生旺波符，你認為係身弱，有印尼生，咁我唔拗。啊，佢師傅話係身弱㗎，多劫財，我已經唔講嘅，唔使用都行得到。獨象起行化地，化係比，我哋淨係行獨象起行化地，化係比肩比劫，佢中意嘅用神，佢中意嘅邊個啊？獨象起行化地，化神要昌嘛，就係呢個位，呢個卯嚟㗎，呢個卯就係比肩比劫啊，大佬。佢最信任、最得意嘅唔係錢，唔係自己，係朋友啊，大佬點搞啊？佢為朋友嗱，調翻轉講，義氣係一流啊，義氣仔女嚟嘅呢個，原來兩翼插刀嘅啫，對自己一啲益處都冇。嗱，咁樣睇點解？因為子離刑卯啊嘛，呢個係比肩比劫，仲走咗入去你嘅夫妻宮。嗱，比肩嘅比劫入夫妻宮係咪一定係劫？一定係劫色㗎？唔係，
冇刑害過佢係冇事嘅，刑害先至有事嘅，分類睇，明唔明？個財冇色都冇事嘅，個財色先有事嘅。嗱，咁多條件啊，唔係一個新約，哇！比肩比劫乜乜乜，第二套理論嚟㗎嚇。時之正官弱而不偷，我唔知講乜。咁啊，分唔分官殺正唔正官？嗱，我哋諗下啦。身唔使分正偏，身本身係正官嚟嘅，唔使分正偏，明唔明我講乜嘢嘢？身同月係暗合有情嘅，咁即係話乜嘢啊？佢嘅上司啊，乜嘢對佢係好嘅，好有情嘅，人緣非常之好嘅，交際手段好得嘅。不過我哋睇清楚喎，呢個係佢個老公啦，係咪？當呢個係正官同佢老公。夫妻宮下邊嘅卯啊，記住啊，卯比肩比劫啊，同呢個申啊係乜嘢嚟㗎？暗合嚟㗎，你知唔知咩叫暗合啊？又係呢個卯嘅比肩比劫，即係暗中有來往啊，識唔識啊？暗合嘅意思，佢都有講，而且暗合比肩比劫，佢話係切命，唔好信。佢係19歲行嘅庚戌運，嗱，月庚就合咗金，呢個金嘅時候係直接當金睇，分先後天。先天嘅卯啊，月對卯係比肩比劫，月庚合金咧就變成後天嘅財，明唔明我講乜嘢？喺庚戌運，戌卯化火，呢個火去克後天嘅月庚合金嘅火嚟嘅，呢個火唔係真嘅火，明唔明我講乜嘢？而戌咧係先天嘅月克落去戌度係財嚟嘅，但變後天嘅官煞，為財為錢，而去邊度㗎？戌卯化合入去嘅夫妻宮入邊，明唔明我講乜嘢啊？原來為錢嘅入夫妻宮就為咗錢嘅，變成官煞，呢個又唔係真官煞嚟嘅，咁即係無水啦，即係出嚟做啦，俾人包啦，明唔明我講乜嘢？咁啊，呢個係一個書嘅案例，唔需要論身強弱，用晒60，用晒沖刑克合，月庚合照轉。不過呢個時候咧，唔係單一個人，係兩個一齊睇，比肩比劫。月卯係比肩比劫，月庚合金嘅時候，卯係財，喺夫妻宮度用夫妻宮。流運流年嘅戌月對戌係財，月庚合金，戌係偏印，偏印唔係屋企出邊嘅地方，轉咗局。所有申子辰會咗水局，係變成食傷生財去做嘅行為。戌卯化火，呢個火唔係真嘅火，佢唔係真去做嘢。月庚合金唔係真嘅，何謂真㗎？以局實，一定要變丁壬合木先係真財，先係真所有。所以當佢一轉局嘅時候，好多人啊俾人算命，好似我上幾集講過打官司嗰個，俾法庭判第一次放火燒人哋嘅間鋪，呢個風水佬一定之前講中佢好多嘢，佢先收心信。但係佢轉咗局，呢個師傅唔識睇，佢跟佢去做，咪傾家蕩產，因為轉咗局佢唔知道。好多以為轉咗局嘅時候有官煞嚟就我用身強弱，我話俾你聽唔得，亦都唔需要紅葉冷料，只係用獨着喜行化地，存着喜行財地。呢個第一個例子。
好多爭拗唔重要，呢個係我講嘅，你啱聽就聽。第二個舉多個例子，丁卯、辛丑、庚辰、丙子，呢個八字書係講佢點咩傷官見官乜嘢嘢啊，係死嘅。咁我哋咧唔理佢身強弱乜都唔使，我哋用第二樣嘢係星琴嘅配象。咁星琴配象咧，我係有一份好簡單嘅表咧，就將一部分列咗出嚟。咁嘅佢嘅配象咧，就若果講少少啦，係丁卯係廳堂，亦都係門戶咁，即係廳堂啊咁樣擺入去啦，擺啲配象去啦。咁我哋睇下呢個丁卯癸丑庚辰丙子咧，丁卯係配廳堂，癸丑其實坑渠嚟㗎嚇，水田啊、水牛啊咁嘅配象，咁即係哇一對嗰啲好似水田，即係話即係嗰啲廢物處理池，哇水汪汪污糟邋遢咁樣，有水濕邪邪嘅地方，好似水田咁。庚辰咧，庚辰配象配咩啊？懸崖峭壁啊，流緊水噴泉。丙子咧，丙子係蝙蝠間水，亦都係明堂。嗱，呢個咧我哋會配象嘅，配埋啦，因為佢丙寅丁卯爐中火，咁你就知道丁卯原來係配埋爐中火。咁我好似講過嘅呢個八字，就係講佢天啊、星啊，個天星星啊、月亮齊啊，又有啲精氣。呢個丙係咪太陽啊？呢個唔配得啦，因為有星嘅時候冇咗太陽。咁呢個講係個廳堂，丙即係廳堂，燈火通明啊，喺度開夜工，或者係間水嗰個爐啊。嗰個鑄鐵嘅爐咧，周圍漏啊！咁我哋夜練你睇嗰啲水點樣飛晒出嚟？丁字咧係倒瀉爐水，煉爐嗰啲鋼水啊，因為嗰啲環境啊、癸丑啊、污糟邋遢啊，用呢種方法去配佢係死嘅。咁呢個係第二套嚟嘅。咁等於我上幾集講小甜甜。佢配象，哇！原來地震係崩滅。如果用身強弱可以講得到掂嘅，唔使學啦。我係堅信咁樣樣。我舉兩個例，唔係單一個法則，係好多法則舉入嚟。其實我係好強烈，我自己啊好強烈係反對用身強弱嘅，但係一般90%嘅師傅都係用身強弱㗎，點解啊？因為入門係必須要嘅嘢。如果你都唔識分，你點玩啊？但係呢個唔係唯一方法，呢個係我講嘅。好啦，我嘅節目時間差唔多，多謝各位，多謝支持我，好，拜拜。